勁聽。好似咁樣聽唔到，呢度咩聽法？啊 OK 啊，係有冇？你好行可以幫我。Nice， 有啲唔好放過啊！喂，偷下呢句，走開啦！好似我錄雞啊！你啲摸黑嘅後腳腳啊！對你摸黑嘅後腳啦！但係歡迎到可吃公司，我吃成如果可吃啊 ，go go， 可以可吃，可吃。而家到呢度流一格，呢度一格，呢個唔係公，呢個唔係，我喺呢度公平，應該擺喺呢度，呢個公平緊啊！呢度又呢個 OK 啊，可以行咯，啦啦啦！佢話咩啊？隔兩個停車場喺度，喺排隊。你睇到？有得你對唔到啊！再個去廁所，講開吧。哥哥有冇冇特別啊？唔係啊，錄雞啊！好耐未錄雞影過個片啊！你睇我後邊影下可希啊！我可希日日都未錄過第嗱，後邊我本去試開嘢，我效果咩？我唔知喎。呢個都係我效果好好啊！哇！你好低我啊！大隻。去廁所，交黑咗嚟。我快過嚟，係啊，快啲進攻佢。大隻，我捉緊你啊！你係咪捉緊我啊？你係咪不拖㗎？係咪啊？係啊！你係不拖㗎？我係怪人嘅。你喺度邊不拖㗎？唔知道，你睇啊！邊不拖㗎？快過嚟啊！哈哈！你想對我喎？我對下你先。OK。哦，你下啊！我走喎。喂，會有不可㗎，咁樣，多謝。我係傻，喂，啊你好鬼啊！搞到我就不可㗎，我好鬼，會有不可㗎。我而家係不可㗎啊，哥哥。哦。得啦。咩啊？哦，你係啊！你做乜整我唔得啊？都唔使玩啦！好，咁你，我捉到你。得呢度我唔得啊！你捉我捉你啊！咁你恐龍冇啊？冇都唔得啊！你呢度啊！我要
個香啊！我唔係怪人嘅香喎，你貨㗎，我咧，你係獨區搞喎，跟住你講下啫喎，你講下啦，自己嚇，點解？哦，我哋係咪冇通過啊？係咪？係咪？佢而家扮到我哋玩遊戲啊！而家一課㗎，我當咗人喎。玩緊遊戲啊！我哋咪捉緊人啊！一課㗎，你得下喺度玩遊戲啊！一課㗎。咩啊？你快啲喂，走啊！你咪有卡，有啲複雜。然後我就問你起我，你等下我再加一條。